今日咧我就會教你一個嘅新 app 啦，但係呢個 app 咧我唔會多講係叫咩名，因為咧始終咧 YouTube 啦，我哋嘅老闆咧就會知道講緊啲咩嘢之後咧可能會 ban 咗我嘅，咁所以變咗咧我會用一個字去代替呢個 app 啦。咁咧我會用一個字母啦，或者用一個 Y 啦去代替呢一個 app 嘅名啦。咁我就唔會多講。咁我可以咧 show 俾你睇睇咧有乜嘢咧係幾好嘅呢一個。咁啊同埋咧我而家咧就用一個 DJI 嘅咪去同你哋拍條片嘅，咁睇下咧呢個咪咧可唔可以整好嗰個一個單聲嘅問題啦。因為有啲人就話咧右邊咧聽到嘢啦，但係左邊聽到嘢嘅，咁你就睇一睇啦。呢個咪咧係咪可以改到呢樣嘢咧？我就唔知道啦。OK， 咁咧我哋而家開個 Y 之前咧，如果你想知道點樣去 download 呢個 Y 嘅話咧，你要去我個網站裏邊 download 呢個 Y。同埋咧，你要 download 呢個 Y 之前嘅話咧，你要 download 一個叫做 M，OK， 先可以 download 呢個 Y 嘅。如果你冇呢個 M 嘅話咧，你就唔可以 download 呢個 Y。我希望你明白講啲乜嘢啦。總之你 download 一樣嘢先可以 download 呢一個嘅今日我介紹呢個 app 俾你識嘅呢個嘅名啦。OK， 就係 Y 啦。咁呢個 Y 咧，咁我哋不如開個 Y 先啦。開咗個 Y 之後嘅話咧，你見到咧同 YouTube 咧係一模一樣嘅。你咧係可以登入啦 ，OK， 因為每人都係 sign in 啦。咁咧你係可以 sign in 翻你個 Google account 嘅。咁我就直接去 sign in 我哋嗰個 Google account 先啦，我哋嘅姑姐啦 ，OK。咁咧就之後咧，你 sign in 咗之後咧，你登入咗之後嘅話，個 Y 嘅 app 咧就可以直接入去你個嘅 YouTube account 啦 ，OK， 你會見到嘅。咁我哋就入去我哋個入 YouTube 嘅 account 啦 ，OK， 見唔見到啦？我入去 Google account 啦。每一次咧，你想睇啲乜嘢都好啦，你會見到咧係可以冇廣告嘅，而且咧你係可以見到咧邊個咧 dislike 你噶啦 ，OK。如果有人咧 dislike 你嗰條片嘅話咧，你呢個咧 Y 咧係可以睇得到咧，喂邊個唔中意你條片啦？見唔見到？係可以冇廣告啦，而且咧你係可以 dislike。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呢樣嘢啦。你一撳咗呢個掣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喺下邊咧就睇到我條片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好似一個 YouTube Premium 咁樣啦。OK， 可以拉嚟拉去啦，你係可以放大啦，見唔見到？誒可以放大啦，如此類推嘅。咁喺呢個上邊咧，你係可以split screen 啦，即係兩個 screen 啦。嗱，我撳一撳呢個掣，咁咧變咗咧，你係可以 split screen 嘅，你中意撳乜嘢都冇問題啦。OK， 咁咧呢一個咧就係純粹一個兩個 app 同一個時間做嘢嘅。咁呢一個嘅 Y 咧，我覺得咧真係幾好用嘅，因為咧尤其是呢一個咧，我都想知道咧有冇人唔中意我條片啦。咁但係你見到 so far 嚟講咧，冇人唔中意我條片。仍然咧都有101個人中意我條片啦，0個嘅 fans 咧係唔中意我條片嘅，你會見到嘅。呢一個咧就係 Y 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個嘅話咧，記住喺我個三星嘅網站裏邊 download 呢個 app， 記住呢個係 APK file 啦，冇辦法啦。咁但係咧你係可以 download 落嚟。咁咧喺個網站裏邊咧，你要 download 個 M 先啦。呢度之後咧就 download 個 Y，download 咗個 Y 之後嘅話咧，你要知道點樣可以 download APK。如果你哋識 download APK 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好簡單嘅。OK， 咁啊希望呢就幫到你啦。咁 subscribe 啦，撳鐘掣啦，每一次咩新短片嘅話咧，你一成通知嘅。記住呢個 Y 咧，同你真正嘅 YouTube 咧嗰個嘅運作咧係一模一樣嘅，但係咧佢多咗好多樣嘢啦，除咗下載條片出嚟嘅。如果下載條片出嚟嘅話咧，我呢度就唔可以講啦。但係咧，我有時直播咧都會同你哋講聲點樣可以下載呢啲咁嘅片出嚟嘅。OK， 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，拜拜。